股活第二日，OK 1200米啊！上次睇咗一隻Libertango啊，而家就排緊內喺左手邊外檔，而家有額頭有粒白星喺包尾嗰度，第四、第五隻一路走緊嚟內欄喎。OK，因為今日場地咧就內欄呢度偏好啲，咁所以而家嗱，如果一路都睇唔到咧，佢而家就喺內欄中間包尾嗰隻額頭有粒白星。咁上次咧又係由包尾追翻上嚟嘅。OK， 今日劉建龍騎，好就今日大熱門，上次已經追咗啦，上次跑咗場第二喺場高水準賽事跑咗一個第二，頭馬贏完都冇停過。OK， 今年應該最佳兩歲新馬，好睇下隻馬女點跑啊！一排馬喺前面，一路都擋住，而家喺內欄數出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額頭粒白星劉建龍騎。OK， 前面出頭 OK 啊 Star of State 啊有機會贏㗎啦。OK 啊佢出喺內欄走咗上嚟，過晒。OK 大熱次熱，後邊追上嚟祖麗薇啊呢隻冷門啊，本來買咗㗎10拖18-2。OK 而家跑到2Q。靚仔騎師今年有機會做英國冠軍騎師嘅呢個後生仔，20歲出頭，劉建龍啦。OK， 賺緊隻馬賺到不得了。嗱，最後一隻嗱睇下白星一攝入內欄，即刻過推兩下，哇！隻馬加速力唔錯，但係上次贏佢嗰隻馬仲勁。咁睇下今年嚟緊，再佢年紀大啲啊，10號咩血喺，咪就我最心愛嘅 Lowly Lever 咯。OK， 10號18。